家好，咁跟進翻移風嘅進度啦，堅尼地城移風，咁就車完地板啦，咁做翻晒高纖板做保護嘅，咁一陣間可以望得到啦。咁車完地板做翻保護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安裝傢俬咯。嗱，咁呢個入門啦、玄關位啦，咁做咗個入戶櫃嘅，咁就鞋櫃啦，加埋一個收納櫃嘅。咁呢一度咧就設計咗有個壁燈啦。呢個位置本身有盞玄關燈嘅，咁傢俬咧就喺呢度做咗塊鏡啦，呢度做咗塊鏡。咁呢一組櫃咧就拼入去原裝嘅櫃入邊嘅，咁原裝個櫃咧狀態就良好嘅，咁就所以咧客人就冇要求拆到呢一組櫃啦。咁我哋喺呢一度開始新做噶啦。咁呢一組就雪櫃啦，因為個雪櫃換大咗尺寸，所以就新做咗呢一組。咁呢邊呢一組咧就保留咯。咁因為對上咧都係Samsung 櫃嚟嘅，咁就比較實淨，咁就所以冇換到。咁就呢一啲就係原裝㗎啦。嗱，咁呢一度係新做嘅，咁做咗 PD 門啦，嗱，好暢順嘅。咁呢一邊咧就係工人房嚟嘅。嗱，工人房我哋新做咗床啦，咁床咧就比平時高啲嘅，咁今次就去到600床咯。咁希望多翻啲收納。咁床頭咧就做咗一個收納櫃嘅，都係俾工人姐姐用㗎啦。呢度成組嘢。咁再落嚟我哋睇翻啦。嗱，咁個廳方面咧就係大廳嚟嘅，呢個好大嘅。咁呢邊就飯廳啦。咁飯廳咧就做咗個餐邊櫃。咁呢一度咧就會用翻岩板去做嘅，因為符合翻個簡約風。咁呢度做咗兩面層板啦。將來呢個位置咧就會有一個路軌燈，路軌呢一個排插，即係拖板嚟嘅，但係就行路軌嘅。咁上面做咗個到頂櫃啦，有個吊櫃。咁呢一邊將來就會擺張飯台㗎啦。咁呢一個窗台咧，我哋都做咗一個 ENF 嘅木板喺度嘅。咁就質感就會暖啲咯，坐喺度。呢一次就唔用雲石或者唔用石英石，咁我哋用 NTF 板去做。咁跟住再落嚟咧，就係呢一邊咧，就係有一組全組嘅到頂書台嚟嘅。咁加咗 LED 啦，有燈帶嘅。嗱，用感應掣啦。將來呢一邊就擺一張 L 型嘅梳化嘅。咁呢一邊咧，窗台咧就會係一個間開呢一個區域咧，就係一個書台。做下啲文職嘢嘅客人會。都係對住翻個海景，我哋因應呢一個海景咧，就幫佢做咗呢一個書台。可以對住個海辦公嘅。咁呢一度就有一組原裝嘅收納櫃喺度嘅，到頂嘅。咁客人都要求唔拆保留嘅。至於呢一個廁所咧，就係上次睇過啦，就係全拆再做嘅。咁呢一度咧，你見到呢一個到頂櫃咧，咁其實佢就係乾衣洗衣機嚟嘅。上下層。咁呢一度做咗個大少少嘅地櫃嘅，會比平時深啲，因為呢一度個尺數係闊啲嘅，所以就會做深咗。呢一度坐廁位啦，咁將來呢度都會加多個洗衣機嘅，就係內衣洗衣機。會準備裝嵌㗎啦，而家師傅 mark 咗位。呢啲位我哋都會 mark 晒線路咯。喺呢一度嘅。呢啲門就翻新啦，全部都翻新嘅，翻噴。呢一個咧就係客房，暫時2個人住嘅，會做咗一間客房咯。簡單咁做張床嘅啫。都係收納為主嘅。跟住再落嚟，我哋就睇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就做咗一套到頂衣櫃啦，新做。可以睇下我哋家私房嘅，好直嘅。嗱，呢一隻門咧就大概去到都有7尺高㗎啦。你可以睇翻呢一度啦，好直嘅。ENF 板咧就 OK 㗎，如果做呢啲門。床喺呢一邊啦，我哋都做咗壁燈嘅兩邊。窗台都係 ENF 板做嘅。一個大窗台咯。跟住再落嚟咧就係新做啦，呢一度個浴屏。原本咧就係浴缸嚟嘅，而家改翻做企缸咯。
咁呢一度咧，客人就特別要求我哋就係用一個超高清嘅玻璃去做嘅。咁你可以睇下啦，好通透嘅呢啲玻璃，基本上就見唔到綠色㗎啦。咁呢一個就有別於一般嘅玉屏嘅，呢一個就訂做嘅。咁啊，做翻一個5尺度啦，個鏡櫃啦，有少少收納啦。咁啊，同埋做咗一個地櫃嘅，咁吊腳嘅，咁啊將來可以擺嘢。咁啊呢個位置都因應咗現場啦，咁佢原底就有條喉，有個座喺度嘅腳座。咁我哋今次咧就用木板，即係做呢一個櫃嘅時間封翻佢咯。咁呢一度咧就裝咗個魔普嘅電池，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咁啊都係我哋接駁啦，要駁電啦，駁水咯。